大家留意啦，以後想食脆皮五花肉，我哋再都唔使落街去買啦，自己喺屋企整，一樣可以做出焦香酥脆嘅五花肉，真係睇到都流晒口水呀！最緊要自己做嘅乾淨衛生，食落去先更加放心噶。學識咗，我哋再都唔使出去買啦。咁整呢道菜，我哋要揀呢種3層嘅五花肉，如果買太瘦嘅話，食落會鞋口；太肥嘅話又會好滯。咁洗乾淨嘅五花肉，我哋直接凍水落鑊，加翻啲蔥薑，倒少少料酒去腥，水滾之後計時煮佢20分鐘。呢一步亦都可以將入邊嘅豬騷味全部都煮晒出嚟。咁時間差唔多，我哋用筷子可以輕鬆吉得入去，就證明已經熟咗啦。等佢攤凍少少，再將佢切成2指寬嘅厚度。接住落嚟呢步就好關鍵啦，就係用牙籤喺豬皮嘅表面篤翻啲窿仔，等入邊嘅油脂同水分全部都排晒出嚟，咁樣食起身先唔會肥滯噶。然後用廚房紙巾吸乾表面嘅水分，一陣喺煎嘅時候就唔會飆油啦。跟住再喺表面撒上少少鹽，用手捽一捽，等佢先入個底味。仲要喺上面抹翻一層白醋。咁好多朋友話整出嚟嘅五花肉唔夠酥脆，就有可能係漏咗呢一步啦。呢個小秘訣大家記住收就好啦。跟住我哋先將個鑊燒熱，就直接將啲肉放落去，開細火慢慢煎。咁五花肉本身就有好多油脂，所以我哋喺煎嘅時候就唔使落油啦。細妹我每日都喺度分享一啲煮餸嘅小技巧，刷到視頻嘅朋友可唔可以幫手點個小紅心鼓勵支持一下呀？真係多謝大家。煎咗7-8分鐘，油就出晒嚟啦。我哋再反轉過嚟煎另外一面，煎到兩面都變金黃色。咁煎出嚟嘅豬油我哋可以裝出嚟，用嚟炒青菜特別香噶。依家五花肉就做好咗啦，大家聽下呢個聲係咪好酥脆呢？咁樣整出嚟嘅脆皮五花肉，焦香酥脆，肥而不膩。我哋再撒上少少椒鹽粉，夾住生菜嚟食，真係好正噶。你哋都點讚收菜嚟試下啦。最後記得點讚留個關注再走喎，唔該晒大家。